Hello，大家好，好希望咧又再做多一條 video 咧，就話俾大家聽，究竟我哋嘅 Workplace Big Five 係點樣 apply 啦，或者係點樣用嘅。因為經常都收到好多 client 問咧，究竟我哋其中一個工具 Workplace Big Five 係點樣可以 apply 到喺佢哋嘅幫到佢哋公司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短片咧，基本上就係介紹我哋嘅 Workplace Big Five 嘅。當然啦，相信好多客啊，或者好多我哋嘅朋友啊，或者我哋嘅公司嘅同事咧，都有曾經介紹過 Workplace Big Five。咁究竟 Big Five 係乜嘢咧？咁嚟緊咧，我哋就會做一個簡單嘅介紹㗎。咁 before 我哋介紹之前咧，都同樣地咧，希望可以大家留意我哋嘅頻道啦，睇我哋嘅 Facebook 啦，我哋嘅網站啦，甚至乎我哋嘅LinkedIn 嘅 channel 㗎。咁呢個工具 Workplace Big Five，我哋都會希望可以有offer 到一啲免費嘅 trial 俾我哋嘅客嘅。咁如果你有興趣，請你聯絡我哋，咁我哋係好樂意 offer 一啲免費嘅俾你哋大家試嘅。咁好啦，嚟到呢度咧，相信咧我哋就要開始究竟講咩叫 Big Five 咯。咁大家會見到啦，原來咧喺Google 度咧，你揾 Workplace Big Five 啊、Five Factor Model 啊、Big Five Personality Traits 啊，咁呢啲咧全部咧都會有大量嘅材料走出嚟嘅。咁原來咧 Big Five 咧係喺一個心理學家甚至乎我哋讀心理學嘅人咧，都全部都係用 Big Five 做一個基礎嘅。咁換句話嚟講，喺心理學嘅世界 ，Big Five 就係佢哋嘅語言啦。Big Five 就係佢哋嘅語言啦。咁 Big Five 係乜嘢啦？換言之 ，NEOAC、OCEAN、CANOE 呢5個英文字母代表咗5個維度啦，或者我哋用5個唔同嘅層面去睇一個人。我哋嘅 Workplace Big Five 咧，亦都用呢個 NEOAC Big Five Model 咧去做呢一個同一個人做一個分析嘅。咁一個心理學嘅分析，當然我哋有唔同嘅層次可以用。喺呢度咧，我會介紹唔同嘅層次嘅。咁當然你會見到而家有個 Level One 啦，Level One 我哋就係講緊Workplace Big Five 嘅 Super Traits 嗰5個英文字母代表啲乜嘢。再落嚟會講當然啦除咗 Level One 之外咧，就會有 Level Two 啦。Level Two 就係話究竟原來我哋喺Super Traits 之下咧，都有23個叫做 Sub Trait 嘅，包括咗 N 裏邊嘅 N1至4啦，E 裏邊嘅 E1至6啦，如此類推。好啦 ，Level Three， 當你知道 Level One 同 Level Two 之後咧，原來咧喺唔同嘅 Super Trait 同 Sub Trait 嘅組合咧，我哋都會 measure 到 competencies 嘅。Level 3就係講 competencies 啦。如果你公司有用開 competency model 嘅話，呢個工具就啱晒你用啦。好，最後我哋就係講 Level 4。原來咧除咗 competency 之外，我哋都有一個叫做Workplace 360度，係俾我哋做一啲我哋叫 HRO model 嘅。咁我一陣就會講究竟係乜嘢啦。咁換言之 ，Workplace Big Five 呢個工具，當你用嘅時候咧，你就有唔同嘅層面，由淺入深可以用啦。基本上 Level One 同 Level Two 你可以嚟做一啲 team building 啦、team communication 啦、self awareness 啦呢啲咁嘅作用嘅。Level Three 就 more on 一啲development 嘅嘢啦。Level Four 亦都係 more on 一啲 development 嘅嘢，例如一啲 one-on-one coaching 啊，一啲個人嘅 development plan 啊、goal setting 啊，咁就係 Level Three 同 Level Four 會幫到你手。好，首先講 Level One。首先第一樣嘢，Big Five 我哋呢個平台咧，只需要回答107條問題，107條問題回答網上回答啦，回答咗之後你就會得到一個叫做 Workplace Big Five 嘅 Super Trait 嘅 score 啦，呢個就係 NEOAC 嘅 score 啦。咁呢個 score 究竟代表啲乜嘢嘅咧？原來咧喺 Big Five 裏邊咧 ，NEOAC 咧係代表咗唔同嘅角度去睇你㗎。N 係 Need for Stability 啦，E 係 Extroversion。A 係 accommodation，O 係 originality，C 係 consolidation。咁呢5個角度咧就組成咗你嘅 Big Five 嘅一個分數，或者你嘅性格上面嘅5大類啦。好，咁每一類係點樣嘅咧？原來咧每一個 Big Five 嘅喺呢個Workplace Big Five 呢個工具裏邊咧，我係唔會將你擺喺某一個組合裏邊，或者某一個類別裏邊嘅，好似一啲 MBTI 或者 DISC 咧，我都係將你擺咗一個 category 度嘅。但係喺 Big Five 度咧係唔會咁樣做嘅，不會咁樣做嘅。我哋只會喺每一個 score 裏邊咧俾一個分數你。舉個例，喺個 N 嘅 score，大家會見到咧，而家呢個 N 嘅 score 咧其實就係出現咗喺個45分或者35分中間，大概係43分左右。咁我就會話俾你聽喺 N 呢一個measurement 裏邊。
，lead for stability。你喺呢個 norm group 全世界 norm group 裏邊，你有咁多嘅人係比你更加 N， 有咁少嘅人係比你更加少嘅 N， 即係話你呢個位置其實 compare to 我哋嘅 global norm group 咧，你大概係佔20%幾咧，係喺全世界嘅人口裏邊嚇 norm group 裏邊20%幾嚟嘅人咧係比你更加少 N。而70%幾嘅人咧比你更加 N， 而 N 喺呢一度嘅意思咧就有 N 加啦，我哋叫 very high 或者 high，N 加其實就係叫做 reactive，N 減呢邊我哋叫做 resilient。好，重新講多次，呢個 score 代表咗呢個世界 norm group 裏邊有70%幾嘅人比你更加 reactive， 20%幾嘅人係比你更加 resilient。咁所以我哋就係話 Big Five 呢個工具嘅好處就係我唔會俾一個box 你擺咗你喺嗰度，俾一個 label 你擺咗你嗰度，而係從一個分數喺一個 continuum 嘅分數裏邊話俾你聽，你相對於整個 global norm group 裏邊，你有幾正數或者你有幾負數。當然呢啲係根據心理學嘅分析啦嚇。咁而 NEOAC 呢5個咧，我哋都會得到唔同嘅分數啦。總體嚟講 ，Big Five 嘅第一個層面就係俾到呢個 NEOAC 5個描述裏邊嘅你嘅 N 加或者 N 減嘅分數啦。好，再落嚟頭先講咗啦 ，Level 1之後咧，我哋有 Level 2嘅 Level 2就會將你嘅 N 嘅 score 咧之下咧就會有 N 1 2 3 4啊 E1 至 E6 啊或者 OAC 都有佢哋嘅叫做 subtrait 嘅，而呢啲 subtrait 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分數嘅，你個 report 出現咗咧，亦都會喺呢個 subtrait 裏邊顯示你嘅分數。同樣地，呢啲分數亦都係代表你喺嗰個 score 裏邊有幾多人比你更加正數，有幾多人比你更加負數。所以睇一個人咧，其實就唔係用一個category 嘅形式，而係俾一個分數你，讓你更加清楚呢個人究竟係點樣嘅 personality 咯。咁呢個係一個 traits 嘅氛圍嘅睇法啦。咁 level 1同 level 2我哋就會攞到呢一個分數，亦都喺一啲公司裏邊做 team building 啊，或者做 collaboration 咧，呢個已經足夠用噶啦。再落嚟，我哋會見到，原來咧喺 Big Five 裏邊咧，我哋用呢個分數嘅 measurement 咧，我哋會見到有叫做 competency 嘅 measurement 嘅。咩叫 competency 啊？就係話你如果喺 Big Five 裏邊，你攞到嗰個頭先 Level 1同 Level 2嘅分數，我哋經過心理學嘅分析，將呢啲唔同分數嘅組合咗出嚟咧，我哋就會知道你究竟喺呢54個 competence 裏邊有幾勝任，有幾自然可以做得到啦。好，咁呢個 report 係點嚟嘅咧？就係咁嘅，佢咧就會 base on 一個 competence， 舉個係呢個叫做 business acumen。好，呢個人喺 business acumen 裏邊，佢攞到8分。呢個8分係點嚟嘅咧？8分其實係好高分㗎，係點嚟嘅咧？佢就係話呢個人經過佢嘅 traits 嘅 report， 剛才睇到嘅 NEOAC， 你會睇到佢嘅 score 係呢一個 actual traits， 佢嘅 N 係減嘅，佢嘅 E 係加嘅。咁如此類推，唔同嘅 competence 有唔同嘅組合。好，喺呢個 competence 嘅組合，我哋要做得好好，要做到呢個 business acumen 嘅話咧，經過一啲心理學嘅分析，要達到 business acumen， 做到呢3個 definition， 經過呢個 research， 我哋要知道會用呢一個叫做 optimal traits， 就係話要 N 減、E 加、O 減同埋 A 減，我哋會做好呢個 competence 啦。好啦，我哋當有一個理想嘅組合，再加埋你嘅組合，我哋一拍埋，我哋就會知道你相差有幾遠。而呢個8分咧，就係喺你嘅差異裏邊嘅。咁你大家睇到啦，喺佢嘅差異其實唔係太大，因為佢嘅理想嘅組合同佢真正自己嘅組合咧係差唔多嘅。咁所以佢有8分咁高。當然，如你越偏差得太遠嘅話咧，你嘅分數就會好低㗎。所以呢個好處就係話，我哋可以利用你嘅 level 1同 level 2 traits 同埋 subtrait，從而睇到你喺啲 competence 裏邊你有幾高分。當然呢度亦都有一個溫馨提示啦，呢個唔係 measure 你嘅 performance 有幾高，呢個係 measure 你嘅 natural tendency， 你嘅天生嘅一個偏向做得有幾好。如果你想知道你嘅 performance 嘅話咧，請你用 Workplace 360度或者其他嘅360度去攞嗰個信息。好，呢個報告仲有一個好處。
喺呢啲 running low 或者 half full 嘅 area 咧，佢哋會有 description 嘅，而啲 description 咧正正可以俾你做到你嘅一啲development plan 啊，或者需要加強嘅地方啦。呢個就係 level 3用 competency 啦。好啦，頭先講咗，當你有 level 3呢個 competency 嘅 measurement， 你亦都有一個 workplace 360度嘅 measurement 嘅時候，你就會有兩個數字，一個係代表你嘅 potential， 一個係代表你嘅 performance。當你呢兩個數字合併嘅話咧，我哋就會可以做到一個我哋叫做 HRO 嘅嘢啦。嗱，呢個 HRO 其實就係話喺HR 嘅層面，我哋叫做 HR optimization model。咩意思啊？就係話每一個 competency 其實我哋都有你兩個分數，一個係你嘅 performance 分數，一個係你嘅 potential 嘅分數。而呢啲分數，當你拍落去呢個9宮格裏邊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原來喺唔同嘅分數咧，都會代表咗唔同嘅氛圍嘅。呢一啲氛圍咧，其實就係代表咗唔同嘅位置可以擺到你嘅 competency 啦。舉個例啊，一個 competency， 你會攞到好高分喺你嘅 performance 裏邊，你嘅360度代表咗你好高分啦嚇。但係你喺你嘅 workplace Big 5裏邊咧，你呢個 competency 咧並不太高分。咁嘅話咧，你呢個 competency 就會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啦。呢個位置我哋叫做 caution。caution 嘅意思就係話，你而家嘅 performance 做得好好，不過其實你天生冇呢個偏向嘅。我哋叫做 caution 嘅意思就係話要小心啦。原因係再做多啲或者升你去 next level 做多啲呢個 competency 嘅嘢咧，你未必會做得好嘅。咁呢個叫做小心。好，換句話嚟講，如果你有一個 competency， 你有好高分，你個 potential 咧，你個 fit 咧都係好高分嘅喎。咁即係話你兩樣嘢都高分嘅話咧，我哋叫 capitalize 啦。capitalize 嘅意思就係話，你應該盡量利用你呢個 competency。例如你可以做一個 mentor 啦，你可以教其他人啦，或者帶領你要利用呢個 competency 做得更加多嘅嘢，因為你本身你個 potential 又有，你個 performance 又有。好，下邊呢啲 competency 好簡單啦，你個 performance 做得唔係好高分，但係你個 fit 亦都唔喺嗰度，咁我哋叫做 competency。competency 嘅 strategy 咧，基本上我哋可能係一啲job 嘅一啲 redesign 啊，或者各樣嘢。develop 呢個亦都最有趣嘅，就係話你而家嘅表現未必係最好，因為你嘅 performance 唔係好高分，不過你嘅 potential 好高分。咁我哋就話呢啲 area 咧，呢一啲 competencies 咧，其實你可以更加做得好嘅。我可以集中精神做好你一個 develop 裏邊嘅 competency。咁如果你間公司有好多 competency 嘅話咧，你就可以將呢個個人嘅一個 development plan 咧擺晒落去呢個9宮格裏邊，從而咧去知道佢嘅個人嘅發展嘅路向係點啦。咁當然每一個 strategy caution、compensate、capitalize 或者 develop 咧，我哋都有一套library 咧係俾大家嘅。咁當然啦，呢個喺上完 Workplace Big 5 certification 咧，你就會擁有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你都俾一啲 strategy、一啲 tips 你究竟點樣去做好呢個 HRO model 啦。好，咁呢度咧就講晒啦。由 level 1去到 level 4，究竟 Workplace Big 5可以點樣運用咧？咁當然如果大家聽完之後覺得好有興趣或者想知多啲嘅話咧，你亦都可以聯絡我哋。咁application 講咗啦，可以有好多team building 啊、communication section 啦、performance 啊、leadership development。咁頭先喺 level 1、2、3、4裏邊咧，都已經基本上可以 cover 晒呢啲所有嘅 area 噶啦。睇下你用到幾深入啦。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其實呢個工具咧，背後有更多嘅材料，更多嘅用法嘅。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 snapshot， 話俾大家聽 Workplace Big 5到底係咩東西。好，最後有興趣請你隨時聯絡我哋，我哋係非常之歡迎咧，同大家分享更多嘅關於 Big 5又好，我哋其他嘅產品都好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多謝晒，拜拜。